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我俾你仔啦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大棠嘅朗屏自宅士多啤梨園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摘士多，係同我個朋友喺嗰邊係啦摘緊啦。咁我就摘咗咁多，係啦，而家揾緊睇下有冇啲大粒嘅又紅嘅士多係啦。咁之前2個禮拜都落雨係啦，咁諗住嚟㗎啦，都嚟唔到啦。咁今個禮拜終於陽光普照咯，咁可以嚟呢度摘下士多啤梨，親親大自然咧。但係咧，大家行呢個士多啤梨園嗰陣時咧，就小心啲，因為啲路咧有啲都好濕嘅，係啦，夾雜住啲泥啦，就好易跣，係啦，咁又小心啲，係啦。係啦，我嘅收穫呢度都算多啦嚇，係啦，揀啲紅啲咁就 OK 嘅啦。哇，雖然今日咧唔係好熱，係，但係好曬，今日都係。但係咧有啲風啦，好舒服嘅。但係咁烏低身又企翻起身，烏低身又企翻起身，而家都成額汗，摘士多摘到好攰。好啦，依家去俾錢啦！依家摘完啦，依家2點半啦。咁我而家又出翻去元朗市中心嗰度食甜品，係啦。咁而家有車啦，我哋上車咯。我哋今日嚟到呢個標仔涼粉，係啦，唔係食標仔涼粉，係食甜品。服唔服啊？服唔服啊？都係酸。好味啊？掂啊？掂唔掂？仲有個口啊！好啦，我而家轉移陣地嚟到葵芳，係去呢個葵涌廣場買嘢食嘢，係又食啦。我已經聞到食物嘅香味，應該係 pancake 嗰陣味，好香。吸引緊我過去，而家係爆多人嚟個 pancake 店。好正喎！呢個正，好味到癲啊，簡直係。配埋香芋雪糕一流，真係。今日行咗成日咧，我覺得隻腳咧已經好似唔係我咁啦，已經斷斷地，因為有孭住個木瓜，勁大個。好啦，行到好攰啦，翻屋企啊。咁今日差唔多啦，好啦，拜拜。